嚇親你啊？唔緊要噶。對唔住啊，其實平時喺法庭上面，我哋成日都係咁樣講嘢噶，可能就係因為咁樣。平時有啲乜嘢矛盾，我哋嘅職業病就會不知不覺咁走咗出嚟噶啦。係咁嘅話就麻煩啦，除非有人出嚟做法官，如果唔係都唔使自己停得到啊。乜係啊？所以藍小姐你先會咁樣打扮。不過嗌完交之後，我哋兩個之間嘅感情就會變得比平時更加好噶啦。你講得一啲都冇錯啊！你哋真係啊！將我嘅心情傳遞出去。你搞咩啊？我咁樣祈求嘅話，話唔定可以傳遞信息㗎。乜你有超能力㗎嗎？硬係棘住咁嘅感覺。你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諗到辦法㗎，只要努力就得㗎啦。估唔到你都仲咁活力充沛喎。唔知點解會覺得好開心啊？會好開心？因為我以前淨係可以坐喺電視前面睇星光樂園，但係而家仲可以上埋台，同埋為表演諗主題。啊！諗到啦，我知傳遞咩信息啦。吓？我想傳遞做偶像嘅嗰種幸福心情，好似食到好味嘅嘢，着到可愛嘅衫，同埋第一次玩到單槓之旅。我仲記得以前咁樣就已經覺得好幸福，只不過我而家感覺到嘅幸福比呢啲仲要多啊！你話幸福？你呢句說話提醒咗我啊！你咁樣就錯啦！你講乜嘢？係你錯先啱啊！佢要做檢察官啊！呢樣嘢講好咗噶。你錯啦，美麗佢將來係要做律師噶。檢察官，律師啊！爸爸媽媽，你哋咪嘈住啦，聽我講先啦。美妮你唔好插嘴啊！總之一切交俾爸爸就得噶啦。你放心啦。